我覺得個上天係唔會俾我咁快走嘅。醫生同我講話，照完 MRI 咁見到原來都有去咗個腦嗰度啦，即係1cm 度嗰隻啦，有兩邊都有咁樣啦，都真係都幾大一個嘅衝擊。51歲前港姐吳文欣近日再傳嚟抗癌壞消息。上個禮拜佢專程北上深圳醫院試新藥，點知經過檢查之後發現，原嚟癌細胞已經擴散到兩邊腦部。報告顯示腫瘤大約1厘米。得知噩耗當晚，吳文欣徹底崩潰痛哭，佢對病情嚴重惡化感到極度擔憂同恐懼。吳文欣係1998年度港姐季軍，2024年8月佢公開乳癌復發，其後病情急速惡化至第4期，癌細胞更蔓延到肝臟同骨骼。不過佢一直保持樂觀心態面對，積極配合各種治療。抗癌期間仲勇敢追夢，成功推出人生第一首歌曲，並奪得首個樂壇新人獎。但可惜身體狀況持續轉差，喺農曆新年前又再度入院，之後情況一直都唔樂觀。佢早前受訪時透露，胸前嘅傷口長期流膿，散發出酸臭味，令佢每晚都飽受煎熬，對死亡充滿恐懼。而今次北上求醫，係因為佢對之前嘅藥物已經產生抗體，加上兩地醫藥費有明顯差距，所以佢唯有作最後一搏。不過吳文欣喊完之後又迅速調整好心態，雖然面對癌細胞上腦嘅沉重打擊，但佢依然選擇繼續積極面對。佢話醫生講只要化療藥物有效嘅話，就可以殺死全身嘅癌細胞，包括腦部嗰啲。就係呢句話令佢又重新燃起生嘅希望。佢堅定表示誓要成為抗癌生還者見證，希望日後用自身嘅經歷去鼓勵其他同路人都唔好放棄。網民繼續紛紛為佢打氣加油，希望奇蹟出現，祝佢早日戰勝病魔。